Action！晶晶佢出去線啦。展瑞查到晶晶打電話過嚟咧，係香港打電話嘅。唔該，多謝唔知。查到晶晶個電話真係喺香港打嚟嘅，係啦。陳小姐，陳小姐，一見到就生。之後順便捐埋俾嗰個兒童之家。然後用偽造文件嘅方式，再做出跨國程序。正常跨。正式拘捕你哋。啊！小心！哎呀，喂！